因為我覺得飲住酒望住海，可以諗到好多嘢。Hello， 你好，想問你飲唔飲酒㗎？飲我想問咁你幾耐會飲一次酒㗎？一個禮拜可能2、3日， 2、3日都會飲酒，係同啲普遍同啲朋友去飲酒啊，定係可能自己飲，定係去？都有嘅，有時自己喺屋企飲啊。如果約到人嘅話，就會出去飲啊。我覺得自己都係去飲酒嘅。咁通常飲咩酒多㗎？我自己會飲啤酒或者真露啦，或者溝埋。我都係好 party 嘅酒類似。咁你有冇話去開邊間酒吧或者去開邊度飲酒咁㗎？我自己中意去海旁飲啊，因為我覺得飲住酒望住個海，可以諗到好多嘢，跟住又靜啦。我唔中意去酒吧好嘈。我唔中意酒吧飲酒。咁平時如果去海邊嘅話，都係約埋啲朋友一齊去嘅。有時自己咯，有時想諗嘢嘅話就自己一個；有想傾偈嘅話就會揾其他 friend 一齊。都好有詩意喎。咁如果有一個異性單獨約你飲酒嘅話，你覺得佢會唔會有啲咩目的啊？我覺得要睇邊個，因為真係有啲好 friend 嘅，我都唔會理佢係同性異性。如果係對我嚟講，我覺得乜都冇嘅。OK。咁有冇人單獨約過你去飲酒啊？有一定有嘅。咁都係好正常嘅傾偈，冇乜嘢發生。OK。咁如果我單獨約你飲酒，你 O 唔 OK 啊？OK 啊，我個個都制嘅，飲到傾到偈啊，乜都得嘅。OK， 好多謝你嘅訪問。